返航点已刷新，请留意返航位置。可以嘅。佢要撳呢個掣。係啊，有個飛機喺上面啊，見唔見到啊？已經。同埋呢個飛機啊，個飛機影出嚟咯。係啊，擋住個鏡頭啊。睇住。點解我個咩？係啊。哇！擋住啦。夾住嘅。係啊，夾住佢咯。哇！擋住。好啊。點解你要咁係啊。哇！點解你？等先。係啊，要控制住咯。係啊。係啊，呢個要控制嘅飛機。得，唔好撳啊，係啊。唔緊要，係啊，冇問題。唔緊要，冇問題，係啦。使住嗰個。你幾多歲啊你？你2歲啊？你幾歲你唔知啊？哦，可能10歲咧。人哋唔可以玩啊。No。點解你要咁樣？夾住咯。夾住啊！我都冇。你返學未啊你？有冇返去幼稚園啊你？吸住。點解要吸？係啊。
嗰個唔切實嘅。呢個唔係呢個級數嘅飛機嘅，呢個唔係級呢個。飛機。係啊。呢個係架飛機。係啊。跌咗。你夾住咗你自己啊？我跌咗。我頭。唔出嚟。返航点已刷新，请留意返航位置。走啦，哥哥快翻嚟啦，走啦，唔再喺度，走啦。哇哇！
過嚟。污糟。你陣間翻嚟好先啊！邊個嘢啦？拜拜。哇！幾好啊！係啊。